如果你已經玩咗呢 game 幾個鐘，然後仲係打唔爛第二個世界啲樹咧，我有一個方法可以令你唔需要再嘥幾個鐘。然後呢個方法咧係只需要運氣就得噶啦。如果你運好咧，可能3分鐘就得噶啦。但係如果你運氣唔好咧，你可能半個鐘都做唔到。然後呢個方法要點做咧？唔係真係好難嘅啫。你只需要去第二個世界啦，然後睇下你個 spawn point 隔離有冇寶箱就得噶啦。就好似呢個，因為有啲寶箱咧，佢會超級近個 spawn 嗰度嘅。所以如果你見到佢哋，就可以直接拎走啦。然後呢啲寶箱咧係唔需要有任何 level 就可以拎到嘅，所以你唔使驚你 level up 唔到你啲武器，你打唔開佢哋啦，你可以直接打開嘅。然後呢啲武器咧最低咧都係 mythical，就係例如呢個嘢咧有61k damage。Oh my god！Wow！所以如果你有拎到呢啲寶箱咧，你就可以直接打嗰啲樹，你就唔需要再翻去第一個世界繼續 grind，你就可以直接拎個武器打爛第二個世界啲樹。